呢個詩班就係我哋嘅將來係咪啊？我哋都要成全啊！如果我哋當中咧有爸爸媽媽未帶小朋友翻嚟出去學嘅，記得帶佢哋翻嚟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嘛？好。想問下咧，大家嘅健康指數你幾多分啊？如果以10分嚟計，有冇人係6分以上嘅咧？放隻手。有冇人係7分以上嘅咧？仲有喎，有冇人係8分以上嘅咧？我老公。有冇人係9分以上㗎？冇啦，冇啦。嗱，澳門咧嘅平均幸福指數係6.8啊，6.8，唔係太差，唔係太高。咁而今日咧係2026年嘅6月28日，係咪？10日前係幾多號啊？618。618係咩日子啊？咁重要日子都唔知啊？618喎，就係社區大抽獎嘅最後一日，好緊張嘅呢一日，大家咧要即係用晒所有嘅錢。成個嘅抽獎期間當中咧，茶餘飯後咧個個都好緊張，篤下先，哎呀冇一個都冇，搞錯啊！政府呃人㗎，跟住哇咁多，哎呀我真係幸運啦！一啲錢點樣使好咧？點樣先至可以最抵咧？我朋友講我聽咧，佢話坊間話每逢唔知星期幾嘅11點出去咧，就抽獎會最多啊！於是嗰啲同事咧嗰個時間咧就唔做工啦，個個出去刷卡去收費，因為佢哋想點啊？想攞最着數嘅嘢，因為佢哋要抵啊！如果佢哋嘅生活裏邊抵咧，佢哋生活嘅健康快樂指數就會升高啦，係嘛？包括我老公。因為佢曾經抽到300蚊，成日都提住，哇！我有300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下咧，其實你哋坐喺呢一度已經係最抵㗎啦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哋嚟教會需唔需要入場費㗎？喂，今日宣道堂幾多錢先入得嚟？需唔需要啊？唔需要。信耶穌使唔使俾錢㗎？唔需要。所以其實我哋係最抵嘅。咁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去思想下，點解既然係咁抵咧，有好多人仍然係唔開心嘅咧？因為佢個腦裏邊不斷喺度盤算乜嘢先係攞到最好嘅福氣咧咁。咁樣咧，我哋大家咧就主日學咧，我係主日學校長啦，我都有啲嘅職業病嘅。我成日咧都攞本書問堂仔，咦，聖經有分幾多部分啊？天賜幫幫。新約同舊約，新約同舊約，舊約新約有啲咩唔同，有啲咩一樣啊？舊約就有咩啊？有個舊字咯。新約咩有個咩啊？新字咯。但係舊約同新約之間有一個字係一樣係乜嘢啊？約。大家知唔知道咩叫約啊？約就係大家去共同做一樣嘢，大家應承。其實人類咧對於守約呢件事咧，係好渣㗎，好簡單。第一個約幾時破㗎？神創造天地嘅時候，亞當夏娃，哇又唔使做嗬，有嘢食喎，又唔使驚佢旱災嗬。神就話你咩都得，淨係唔可以食嗰個果子嘅樹啫。咁簡單嘅應許，神都係破咗。點解咧？其實有冇諗過？點解夏娃會食嗰個禁果咧？因為佢驚啊，有啲好處神唔俾佢啊。佢要攞晒最好嘅好處，佢想攞最好嘅嘢。既然神同佢一齊，但係佢都唔滿足。其實有陣時我哋就係呢個嘅心態，以致我哋到呢一個嘅情況。所以今日咧，同大家去思想一樣嘢，我哋嘅神係點樣嘅咧？我哋點樣去攞最抵咧？我哋心態係點樣咧？我哋低頭祈禱，即係主滿心嘅感謝你。神啊，聖經裏邊舊約新約，神你嘅應許已經講得好清楚明白。但係人有陣時真係好貪心，人都係成日想要最好嘅。喺藉住今日嘅經文當中嘅時候，佢哋幫助我哋大家
去思想神你嘅愛，神你嗰種嘅不變。我哋感謝讚美你，禱告奉主耶穌嘅名求。阿門。今日咧同大家去分享嘅講章咧，就有個主題咧叫做不會改變的神愛我哋到底。我哋嘅神係唔變嘅，佢愛我哋到底，佢唔會因為我哋肥咗瘦咗冇咁叻愛我哋，唔會。嗱，我哋睇今日咧就係用馬拉基書同大家去思想。頭先講到咧舊約新約，舊約成個舊約咧係講乜嘢嘅咧？就係講神啦，或者俾一個好好嘅地方俾我哋啦。但係人咧好快就厭棄神啊！我唔中意神做我嘅王啊，所以撒母耳就膏立咗第一個王係咩啊？掃羅。但係掃羅咧本來好好地嘅，佢又覺得想我多啲，跟住佢就冇咗，變咗大衛啦，跟住所羅門啦，跟住建殿啦，聖殿咧又被毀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成個過程當中咧，其實你不斷睇呢個舊約咧，就係人同神立約，但係人唔守約，因為破壞咗，以至咧就有一個後果。咁咪聖殿甚至乎因為咁咧拆毀咗啦，但係神又幫佢哋建殿啦，就恢復翻個關係。即係話神同人立約之後，人不斷咁樣毀約，神不斷咁講翻嚟啦、回轉啦、回歸啦。但係到最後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就會嚟到呢一個馬拉基書啦。嚟到舊約嘅最後一個，嗰陣時咧已經係主前嘅500幾年啦。咁會發生咩事咧？咁啊今日咧喺呢個馬拉基書裏邊咧，大家睇一睇人同神之間嘅對話。咁呢個對話咧就唔係真係傾偈嘅，而係喺呢個對話當中，你睇到神嗰個心腸同埋人嗰嘅叛逆嘅。咁樣我想同大家咧用首先睇咗3段經文先大家打開呢個馬拉基書。呢個咧呢幾個咧就係冇 PowerPoint 嘅。我哋睇下呢個馬拉基書嘅1章1至2節。馬拉基書喺你嘅聖經1123頁，係舊約聖經嘅最後一本書。1123頁，馬拉基書。我哋首先讀出第1章嘅1至2節。我哋咧好少揭聖經，我都係睇 PPT 得唔得？馬拉基書嘅1章1至2節得唔得？好，我哋一齊讀啦。耶和華藉馬拉基書給以色列嘅默示。耶和華說：我曾愛你們，你們卻說你在何事上愛我們呢？耶和華說：以掃不是雅各的哥哥麼？我卻愛雅各。停一停啦。1至2節，最緊要嘅咧就係一開始咧話我曾愛你們，神愛你哋喎。呢間我會再解釋嘅。第一，即係一開頭嘅時候喺舊約嘅最後一卷書，神應該話我愛你。簡單啲嚟講，我愛你，神好愛。但係頭先講過人不斷都係唔守約，破壞好多嘅約啦。咁我睇下咁嘅時候會點咧？咁我哋一跳到中間第3章6節，我哋又嚟睇一睇啦。第3章6節，得唔得啊？一齊讀咯喎。因為我耶和華是不改變的，所以你們雅各之子沒有滅亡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啲咁叛逆嘅人咧，其實我哋應該滅亡嘅。但係神話我係乜嘢？不變，佢愛我哋到底，所以我哋先至唔會滅亡嘅。但係因為喺舊約裏邊睇到所有嘅反叛人嘅罪性咧，呢啲所有嘅嘢人而家都有嘅。我哋係應份係受到詛咒，但係最後嘅時候神點樣啊？嗱，我哋又跳一跳馬拉基書嘅最尾嗰一章最尾嗰一節，第4章嘅6節。第4章嘅6節，呢個就係全本聖經嘅舊約嘅最後一句，我哋大家一齊讀咯喎。
他必使父親的心轉向兒女，兒女的心轉向父親，免得我來咒詛遍地。咒詛遍地。其實我哋係有罪嘅人啦，我哋係食得咒詛，但係神嘅心意係點啊？佢希望父親轉向兒女，兒女轉向父親，即係話神做好多嘅嘢，令到我哋免受咒詛。咁今日裏邊嘅講道咧，就係睇下神點樣去預備我哋去免受咒詛，好嘛？好，咁呢個咧，如果你三段經文睇完咧，你見到神嘅愛啦，神嘅不變啦，神係會幫助我哋免受咒詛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開始咧，逐章睇啦。咁呢個馬拉基書而家就可以睇翻你個 PPT 啦。今日唔知男士多唔多咧？嗬？啲男士咧好重要啦，今日要做神啊！嗱，我呢度咧見唔見到啲藍色同紅色啊？藍色咧就係神講乜嘢，仲男仔講好嗎？兄弟講。紅色咧就係姊妹講啊，咁樣咧就大聲少少啊。其他黑色嗰啲唔使讀噶啦，淨係讀藍色同紅色。OK，咁我哋試一試啦，開始。我曾愛你們。你在何事上愛我們呢？以掃不是雅各的哥哥嗎？我卻愛雅各，惡以掃，使他的山嶺荒涼，把他的地業交給曠野的野狗。我們現在雖被毀壞，卻要重建荒廢之處。任他們建造，我必拆毀。人必稱他們的地為罪惡之境，稱他們的民為耶和華永遠惱怒之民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第一章第一節，神一開始就話：我曾愛你們。其實一睇咧，啲人大家反應嚇，曾經即係而家唔愛，其實唔係嘅。呢個係翻譯嘅問題。如果你睇翻原文咧，其實佢有時態嘅，嗰個時態係一直都係愛我哋，神愛我們。神愛我們，跟住咧佢就你見到嗰啲人咧就話：你點愛我啊？你點愛我啊？跟住話耶和華咧，佢話：你睇下以掃同雅各，點解我要選擇愛細佬唔愛哥哥啊？以掃係哥哥，雅各係細佬，因為神揀選咗。跟住佢呢度咧，有啲人即刻話啦：咦，咁咪唔公平咯？神點解你唔揀哥哥啊？點解喺個肚裏邊嘅時候，你揀哥哥唔揀細路啊？嗱，我哋唔好忘記咧，神亦係預知嘅，神係喺全嘅時間段，佢會知道將來咧，以掃咧佢唔選擇神，唔敬畏神，偏行嘅道路。咁而雅各咧就好專注喺神嗰度，所以最後咧佢係揀咗呢個雅各嘅。咁我喺呢度講咧，愛雅各惡以掃，咦？唔通神係好憎個哥哥，好錫個細佬？其實呢個唔係咁嘅意思，佢意思就係佢揀選細佬多過揀選哥哥。但係最後咧，就因為以掃自己嘅作惡嘅關係咧，最後佢都係山嶺荒涼嘅，地業都冇咗。但係當佢係山嶺荒涼嘅時候，人仍然都好叛逆嘅，佢會點樣答啊？你咪拆咯，係咪啊？以東人咧就係呢個以掃係以東人嘅先祖啊。以東人話：哦，我哋而家雖然拆毀，我就會再重建嘅。即係你睇到嗰時人嘅心咧係好剛硬，即係雖然可能見到一啲唔好嘅事情咧，佢哋都冇回轉喎。咁你咪再拆咯，我咪再嚟咯。但係你唔好忘記講呢句説話嗰個係邊個啊？係叫做萬軍之耶和華。嗱，萬軍之耶和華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天軍之神。萬軍嘅耶和華佢有咩啊？佢有絕對嘅主權喺我哋生命當中，佢有無窮嘅大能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呢個世界有好多嘅戰爭啦，有好多嘅天氣唔好啦，但係萬軍嘅耶和華佢係統管萬有，包括天氣，所有嘅戰爭喺佢嘅掌管當中，佢隨時可以派天軍去做任何一件嘅事情。但係呢一個咁大至極至終嘅萬軍嘅耶和華，佢話：你哋咪拆咯，你哋咪建造咯，你可以重建㗎，但係佢會再拆毀，佢會將呢個罪惡之境，叫呢啲民族永遠惱怒之民。換句説話嚟講，就係我哋嘅主權喺神嘅手裏邊。嗱，呢度咧係講到
揀選之外啊，即係話神揀雅各成為一個以色列民，一路落去將呢個信仰去傳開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咧，我哋係咩人啊？我哋係外邦人咧定以色列人啊？外邦人。但係我哋係外邦人啦，但係我哋開始嘅時候會被揀選，但係而家我哋都係叫做神嘅子民。換句説話嚟講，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係神所揀選嘅。嗱，澳門咧連埋呢個流動人口咧成70萬人，但係每一個禮拜返禮拜嘅人都係得幾千人啫，所以我哋幸唔幸福啊？我哋係一班非常之幸福，我哋嘅幸福指數應該係爆燈。因為我哋係被揀選，我哋被揀選，同埋佢係一路咁樣愛我哋，同埋呢個應承嗰個係萬軍之耶和華。所以如果我將我愛你們改成我愛新口岸宣道堂嘅會眾，而我哋喺呢個會眾嘅當中，所以神愛我哋每一個人。咁最後第5節咧，佢就講到佢嘅子民咧，佢嘅揀選子民都唔係好叛逆啦，最後嘅名咧就係傳到外邦啦，所以耶和華在以色列之隔境外被尊為特。嗱，頭先呢一個咧就係講佢嘅選民以色列人，佢藐視神嘅愛。第二樣咧就係藐視呢個祭司，藐視呢個祭司。咁男士又嚟咯喎，男士係讀藍色，女士讀紅色。兒子1、2、3。兒子尊敬父親，僕人敬畏主人。我既為父親，尊敬我的在哪裏呢？我既為主人，敬畏我的在哪裏呢？我們在何事上藐視你的名呢？你們將污穢的食物獻在我的壇上。我們在何事上污穢你呢？耶和華的桌子是我藐視的。嗱，講個背景咧，其實馬拉基書嘅時候咧，就係離開耶穌出世500幾年，因為佢亡國啦，佢當時咧佢哋都係喺呢個波斯嘅政府嘅統治之下。咁樣而當時咧，其實神都好恩待佢哋，佢哋嘅聖殿已經重建咗啦，佢哋嘅嘅圍牆都修補咗啦，同埋咧係有祭司去恢復翻佢嘅工作，成為呢個祭司。喺壇上燒香，之後有一啲嘅宗教嘅儀式係有啦。嗱，以前如果你冇呢一個嘅壇啊，冇呢一個嘅冇咗呢一個嘅城牆啊，冇咗呢一個祭壇嘅時候咧，人咧就冇咗呢一個方向，好似冇得敬拜神咁。但係呢一刻咧，其實已經係恢復咗㗎啦。祭司都有工做咯喎，可以恢復做翻呢個祭司。祭司係咩工作㗎？祭司咧就係教導人遵守神嘅律法嘅，但係發生咩事咧？嗱，呢個神咧，如果你要留意呢個馬拉基書咧，佢好多個我字嘅，佢叫自己做馬拉基呢個萬軍嘅耶和華，但係我係咩啊？佢話我係你嘅爸爸，簡單啲嚟講係咪啊？父親，我係你嘅主人，爸爸你咪要去愛啊！但係點解我嘅仔女佢冇尊敬我啊？冇敬畏我，僕人又冇敬畏我啊？咁呢度諗下，咦？既然呢啲人已經有一啲嘅宗教嘅儀式，但係佢哋冇有內心嘅真正嘅一啲嘅奉獻。嗱，我哋睇一睇，佢做咗咩事咧？嗱，祭司咧，佢係要奉獻嘅，做獻祭嘅。嗰啲祭物咧係非常之重要，有病啊，有啲瘸腿嘅係全部唔用得。神已經講得好清楚。但係佢哋點啊？佢哋冇喎，佢哋冇將最好嘅俾神，冇將最好嘅俾神。結果咧，原來係有後果喎。即係我哋有一啲宗教嘅儀式，好似我哋翻崇拜咁，我哋有翻教會㗎，我有翻崇拜，我有翻團契嘅，我哋有好多儀式嘅嘢我哋做齊。但係你內心係點樣咧？神係知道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齊我哋一齊讀呢個10節嗰度嘅藍色字好嘛？一齊嚟。甚願你們中間有一人關上殿門，免得你們徒然在我壇上燒火。我不喜悅你們，也不從你們手中收納供物。原來當我哋咧去做呢啲神話唔好做嘅嘢，你照做，你藐視成績或者我哋藐視我哋做嘅嘢咧，呢啲叫做妄獻啊！妄獻，
即係任意妄為嘅侍奉神，任意妄為嘅獻祭。當你妄獻嘅時候咧，其實神都喺度好痛心嘅。佢話：我勸你哋啦，你要求神啦，去施恩俾你啦。因為如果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結果會點啊？神係好嬲啊，神好傷心啊！神係你嘅爸爸，神係你嘅主人，你又唔敬畏我，又唔尊敬我，你竟然俾一啲咁樣嘅侍奉嘅態度俾我，結果會點啊？閂門啦！你俾呢啲嘢我唔要啊！我唔中意你哋啊！簡單啲，我不喜悅你們，我唔中意你哋啊！我唔中意收你嘅嘢。弟兄姊妹唔知咧，有陣時你奉獻某啲嘢俾神咧，有陣時我哋覺得我哋已經好偉大嗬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唔係出生嘅時候，神話我唔中意你，我唔要你啲嘢，都幾傷心嘅。咁我哋大家可以諗下，咦？呢樣嘢我哋會唔會有時都會做咧？咁然之後咧又睇啦，我唔單止咁樣，神話唔中意，原來我哋做嘅嘢咧，我哋係需要負責任嘅。嗱呢一度講祭司，祭司咧係利未人，其實喺舊約裏邊啊，舊約裏邊利未人係受祝福嘅，佢唔單止可以做祭司，而且佢嘅祭司嘅職份咧係可以傳落去嘅，可以傳落去。所以第二節呢度我 highlight 咗黃色嘅，呢個誡命係傳俾你哋嘅，係傳俾你哋嘅。但係如果你傳咗俾你，你唔去做嘅話咧，你就去詛咒你們，你會受到詛咒啦，同埋你嘅種子咧都會被除滅嘅。咩叫種子啊？換句説話嚟講，就係我哋嘅佢哋嘅下一代。佢哋嘅下一代唔單止自己職分不保，而佢下一代都冇得做祭司。有陣時我哋咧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咧信耶穌嘅人咧，我哋要保證我哋嘅下一代都要信耶穌啊！當你信耶穌嘅時候，你嘅種子、你嘅下一代馬上係被祝福。但係當我哋冇喺自己嘅本分都未做得好嘅話，唔單止自己受咒詛，好似祭司，佢係有呢個恩賜，有呢個恩典可以祝福人，但係都冇咗啦。唔單止咁樣，佢嘅下一代都會有問題。所以我哋咧係身為父母嘅，都係鼓勵大家啦，一定要無論幾辛苦都好，都要帶小朋友翻嚟教會，以至我哋有種子，我哋嘅種子會繼續去傳落去。呢個本來就係神俾我哋嘅嘢，我哋唔好失去。咁跟住咧就係講到呢個呢個娶太太嘅問題。其實當我睇呢啲經文嘅時候咧，我成日睇到唔可以娶外邦嘅女子呢幾個字喎。呢幾個字對於我嚟講實在太熟啦。如果識得我嘅人就知道啦，我成日都係咁樣為我個仔祈禱嘅。我唔知你哋有冇人參加我嘅婚禮啦？我婚禮裏邊咧，你個仔嘅婚禮，我個婚禮都係你嘅婚禮。我個仔嘅婚禮，哇！我覺得咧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因為當我哋喺度諗緊咧請咩人飲酒嘅時候咧，哇！計來計去，因為都好少為數。我突然間叮一聲，哇！我哋請晒咁多人，漏咗一樣嘢啊！我哋冇請神啊！我哋冇請神啊！於是咧，我就要同我啲新抱啊、啲仔啊要協議，我好想請神，就係我哋4個人要喺台上面作見證，佢哋肯。所以我哋個婚禮係比較特別嘅，即係喺人哋即係分享好多嗰啲新郎新娘嘅嘢比較少，但係我哋都係咁樣分享，就係唔可以娶外邦我哋哋。所以我嘅仔都係娶咗基督徒嘅太太。其實咩叫做唔好娶外邦嘅例子咧？好似咩意思咧？其實因為將呢個字咧原書講清楚咧，即係話唔可以娶敬拜外邦神嘅女子，因為呢啲女子佢係敬拜外邦神嘅。當你娶咗佢之後，你就離開自己嘅真神去敬拜外邦神，呢個係違反呢個摩西律法，唔可以拜別神。神係聖潔嘅，所以係好大嘅問題，好大嘅問題。所以呢樣嘢點解係咁重要？同埋佢哋唔單止咁樣，佢就將自己嘅原配本來已經娶咗太太係識人，佢哋咧都要休咗佢哋再娶外邦嘅女子。所以呢個係神講到明係好唔好嘅。咁同埋呢度咧，想同大家睇一睇咧神對婚姻嘅心意好唔好啊？嗱，大家一齊睇，一齊讀第15節啦。雖然神有靈的餘人能做多人，他不是單做一人嗎？為何只做一人呢？乃是他願人得虔誠的後裔，所以當謹守你們的心，
誰也不可以詭詐在右邊所娶的妻。其實呢度咧，佢係講亞當夏娃，其實佢淨係為亞當做咗一個女人啫。其實神係看重一夫一妻嘅，所以佢就希望一夫一妻，大家都喺神嘅裏邊，因為建立虔誠嘅後代。有陣時我哋好可悲啦，基督徒當中都有好多一啲嘅婚姻嘅問題啦，所以其實神嘅心意本來咧就係一夫一妻，一路咁樣去虔誠，有虔誠嘅後代，一路咁樣去傳落去嘅。但係唔好忘記咧，每做一件事情咧，呢啲人咧成日都係任意妄為嘅。神講明嘅嘢，我哋成日都唔聽，成日都用自己嘅方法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啲人點解咁樣諗咧？因為佢可能覺得，即係例如所羅門啦，神已經俾咗咁多嘢佢都有成3000嘅妃嬪，點解仲要咁多嘢咧？因為佢覺得神幫佢安排嘅嘢未必係最好，所以佢用呢啲去建立邦交，去鞏固佢嘅國度，結果就係受到懲罰。所以呢度都有講嘅，如果你哋唔聽話嘅話，做咗呢啲壞事咧，第12節嗰度話，耶和華也從雅各的帳棚中剪除他。咩剪除他？即係意思咩啊？即係你唔喺嗰個名額入邊。所以我哋咧都要去思想，尤其是咁樣有中學嘅家長，我哋而家開始為你嘅兒女去禱告嚇，婚姻禱告。好。咁我頭先講到咧，人都好喺個舊約當中，利未之約啦、摩西之約啦。啲人咧都係守唔到噶，佢又藐視神啦，藐視神嘅愛，藐視聖職，藐視呢個嘅婚姻唔專一。但係鏡頭一轉咧，第3節咧，神咧就講到啦，其實擺明噶啦，人喺舊約當中係唔會成功噶，所以唯有咧，神要為我哋預備乜嘢啊？你要指向啲乜嘢啊？我哋睇下第3節佢講乜嘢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好，我哋一齊讀第3節啊！萬軍之耶和華說：我要差遣我的使者在我前面預備道路，你們所尋求的主必忽然進入他的殿。立約的使者就是你們所仰慕的，快要來到。我哋記得咧，馬拉基書咧，距離新約咧係有新約同舊約係爭400年。當啲人因為嗰陣時都係好唔開心啦，對神冇信心啦，又妄獻嘅時候咧，其實神都好心痛㗎。你會發覺咧，成個馬拉基書，佢不斷咁樣去指責，叫你去回轉。講真啦，如果我要罰你，使乜講咁多嘢？一罰你就得啦。佢點解不斷咁樣指責你咧？佢就因為想我哋去回轉。佢唔單止淨係想我哋去回轉，同埋佢俾條路我哋去行。我哋個舊約呢一條路唔通啦，所以就要另立新約啦。所以等咗400年再講嘢嘅時候，一開始新約咧就會有我要差遣我的使者啊！我呢個使者係邊個啊？施洗約翰啊嘛，施洗約翰出嚟預備道路啦。即係當人係神係告失望嘅時候咧，其實神係預備緊。咦？又指向翻呢個嘅新約裏邊呢個施洗約翰出嚟啦，跟住立約嘅使者咧就係耶穌基督。耶穌基督咧就會出嚟叫人哋你做錯咗啦，你要回轉啊！有啲人有罪啊，你信佢就寬恕佢嘅罪啊。咁去做呢啲嘅事情，就係呢度就係講到耶穌基督嘅第一次翻嚟。第一次翻嚟嘅時候，你就見到當你有耶穌基督嘅時候，你就會相信佢，洗咗佢嘅罪，你就恢復翻神同佢嘅關係，咁就見翻呢一個公義嘅供物啦，咁樣。咁樣咧講完之後啦，咁樣然之後咧又有事情咯喎，唔知你哋中咗幾多樣咧？頭先有冇啲中咗啊？嗱，呢一個讀法咧，因為我有啲係加強咗，呢個係講11奉獻。嗱，呢個係加強咗咧，有啲係深色啲，有啲係淺色啲，但係男仔總之係藍色嘅你就讀好嘛？藍色嘅你就讀，跟住女仔就讀紅色，我哋一齊嚟啊！因我耶和華是不改變的，所以你們雅各之子沒有滅國。從你們列祖的日子以來，
你們常常偏離我的典章而不遵守。現在你們要轉向我，我就轉向你們。我們如何才是轉向呢？人豈可奪取神之物呢？你們竟奪取我的動物。我們在何事上奪取你的動物呢？好啦，我哋讀完啦。其實咧，十一奉獻咧，大家有冇去好好嘅思想咧？我覺得呢度咧係講得非常之清楚。嗱，首先第3章6節就係頭先我哋嘅開頭讀經嘅時候嘅有一段中間係咪？耶和華係唔改變，所以雅各之子沒有滅亡，即係話因為耶和華唔改變，所以我哋都沒有滅亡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因為一路成個嘅舊約當中咧，萬軍嘅耶和華講，由列祖到而家，你哋成日都偏離我嘅典章，你唔守約啊，啲約定晒，你又唔守，所以而家你哋要轉向我，我就轉向你們。再睇呢度嘅時候咧，有少少扎心啊！神真係好愛我哋啊！做咗頭先嗰幾樣壞事啊，幾樣嘅壞事咧，佢又講翻句。你哋要回轉啦！我係唔改變㗎，我係愛你哋到底㗎。但係人嘅反應係點啊？點轉啊？我邊有得罪你啊？所以人嘅反應就係咁樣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提到11奉獻喎。嗱11奉獻咧，嗱佢就話：我們在何事上奪取你的供物？原來11奉獻係神嘅供物嚟嘅。其實有陣時候咧，嗱，當我哋有10蚊嘅時候，我哋咧攬住嗰1蚊唔想俾，但係其實有9蚊，其實10蚊都係神俾你嘅。你俾1蚊神，神會俾翻9蚊你。但係點解咧？啲人咁唔願意咧？其實咧都講少少嗰個背景咯，講少少嗰個背景。講少少呢個背景咧，因為嗰陣時喺瑪拉基書嘅時候。其實啲人嗰個生活咧係比較艱苦嘅，因為佢哋仍然咧就係受到波斯嘅呢個帝國嘅轄制啦。佢哋雖然係有翻嘅敬拜嘅生活，但係其實佢哋有敬拜有呢個嘅儀式啦，但係個心裏邊咧，因為佢太艱苦啊，佢又受人轄制啦，同埋當時咧個天氣咧都係唔係幾好嘅，係有蝗蟲啊，有蝗災啊，所以嗰啲農民咧嘅收成咧都係唔係幾好。咁佢嘅生活咧係比較艱難嘅，所以到嗰啲人嚟講咧，冇錯啊！我有返教會啊，我有土有嘢，我有敬拜，但係因為佢生活咁艱苦嘅時候，佢睇住個荷包，哇，有蝗蟲啊，我唔夠用啊，咁所以咧喺呢個11奉獻裏邊咧，佢會卻步啊。咁喺度咧，我哋睇一睇嗰個步驟啊。嗱，頭先我哋講過11奉獻咧係神話俾我哋聽。呢啲係當立嘅喎，係當立㗎。我哋啲字比較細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讀一次啦，我驚你哋睇唔到。我哋讀一次好嘛？萬軍之耶和華說：你們要將當納嘅1/10全然送入倉庫，使我家有糧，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的窗戶，傾福與你們，甚至無處可容。萬軍之耶和華說：我必為你們斥責蝗蟲，不容它毀壞你們的土產。你們田間的葡萄樹在未熟之先也不掉果子。萬軍之耶和華說：萬國必稱你們為有福的，因為你們地必成為喜樂之地。因為個背景咧，佢哋係好艱難啦，有蝗蟲啦，有失收啦。生活唔穩定啦，可能對神信心唔係好夠啦。雖然有一啲嘅儀式，但係個心裏邊信心唔夠啦。但係萬軍耶和華話個步驟應該點啊？你哋首先要將1/10入俾倉庫，令到佢嘅家有糧。你以此試試我，你以此試試我喎！哇，邊個夠膽試探神啊？成個嘅聖經當中係唯一呢個地方神話你可以試我，神係唔可以試探我。但唯一呢個地方話你可以試下。如果你真係做11奉獻嘅話，
我為你敞開天上嘅窗戶，傾福與你們，傾福與你們。當你願意咁樣做嘅時候咧，甚至無處可容，呢個係第一步。仲有呢個步嘅時候咧，跟住先至發生咩事啊？我必為你斥責蝗蟲，唔俾毀壞你嘅土產。你田間嘅葡萄樹未熟之前，亦都唔會結果子。即係話你嘅信心你要行先，你試下。你眼前嘅環境咧好困難，有好多嘢令你卻步，但係你試下俾咗1/10俾我先，咁你咧就會打開個窗戶傾福與你。記唔記得我哋有萬軍嘅耶和華咧係可以控制呢個大自然嘅？所以萬軍嘅耶和華係絕對嘅主權，佢可以斥責蝗蟲，唔毀壞你嘅土產，咁你咪有收入咯，咁你就會夠咯。因為咧，但係咧，你要唔好忘記喎，嗰個次序喎，個次序唔係話，嗱，我而家咧幫你斥責蝗蟲，保護你嘅土產，你咧就可以俾11奉獻我啦。唔係喎，係調轉。當你有信心做呢個11奉獻嘅時候，我就會幫你斥責蝗蟲，保護你嘅土產，係呢個意思。嘅結果會點啊？當我哋做完之後，萬軍之耶和華說：萬國必稱你們為有福的。因你們的地必升為喜樂之地，你就會有福啦。嗱，呢樣嘢咧，其實係要憑信心嘅，唔係話哇我今日聽唔到咧，即刻咁樣做。但係咧，呢個係一個明白咧，我哋慢慢操練咯。即係明白大家咧，即係尤其是澳門呢個情況咧，有好多嘅困難嘅。但係你明白咗呢個道理，慢慢去操練，甚至你可以試下我㗎。你試下我去打開天上嘅倉庫，傾福與你。咁我哋大家去明白嚇。好啦，咁樣做完呢樣嘢嘅時候咧，講咗幾樣嘢咯喎。咁然之後咧，又繼續有嘢講咯喎。好，咁我哋都係咁樣讀啦，好唔好啊？今次女仔讀多啲。OK， 男仔唔該藍色。你們用話頂撞我，我會用什麼話頂撞你呢？侍奉神是徒然的，遵守神所吩咐的，在萬軍之耶和華面前苦苦齋戒，有什麼益處呢？如今我們稱狂傲的人為有福，並且行惡的人得建立。他們雖然試探神，卻得脫離災難。嗱，佢喺呢一度咧，呢啲係神嘅子民嚟㗎。神已經俾咗好多個福氣你，但係咧，神其實人咧成日都係咁嘅。我唔知道，我今日問你哋嘅幸福指數咧，可能你喺度數緊，咦神俾咗咩福氣我咧？神俾咗咩福氣我咧？可能侍奉完俾完呢啲福氣你咧，你喺度計，哎呀都係唔好啦。今年馬年啊，都睇一睇流我哋嘅運程點樣啦，星座啦係嘛？即係我哋可能有陣時候咧，我哋唔相信神俾我哋嘅係最好嘅，所以我哋用自己嘅方法去攞多啲福氣翻嚟。所以當啲人話：喂，我幫你求福啊，呢個符啊袋住佢啊，你要喎。咁去到日本旅行，可能你又會做一啲嘅嘢，要睇下我嘅福氣點樣。因為我哋睇唔到喎。其實咧，大家咧，你知唔知咧？呢本聖經咧，係人類嘅歷史嚟嘅。呢本聖經已經出版咗啦，旅行已經出版咗，裏邊有新約同埋舊約。但係問題就係呢本新約同舊約寫完之後咧，係未完嘅我哋嘅故仔，仲有永遠，仲有兩條路去行。神同我哋一齊，唔係淨係為咗而家，係將來仲有兩條路行。所以有陣時我哋祈禱啊，我哋求神啊，我哋有嘅嘢咧，係咪一定係即刻答咧？嗱，我講俾你聽咧，禱告咧係如果係合乎神嘅話咧，係一定聽嘅。至於你嘅禱告咧幾時實現咧？幾時實現㗎？有啲情況係你離開世界嘅時候都未實現嘅喎。嗱，以前咧有人講過咧，就係有一個人。佢咧不斷為佢身邊所有嘅朋友去祈禱，到佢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咧，仲有一個未信，佢離開咗。但係之後，當佢離開之後，佢個朋友都信埋。所以神俾我哋嘅應許咧，有陣時我哋係睇唔到嘅。我哋要憑信心，我哋要睇遠一啲。嗱，我記得咧我有一段時期咧，我以前都係
不停咁樣去侍奉嘅。我喺屋企又我喺屋企做工，做咗14年 home office， 我不斷咁樣喺度做工，咁我就不斷咁樣侍奉。我就記得我成日嗰陣時啲嗰啲 WhatsApp 啊嗰啲冇個咩咧，我成日都要用手提電腦去做我嘅侍奉嘅溝通嘅。一個電腦做我嘅工，一個電腦做我嘅侍奉，我就不斷咁樣做，不斷咁樣做，好忙碌，好忙碌。忙碌完之後咧，我就見到啦，有一日老闆炒我魷魚，佢裁員，我做咗14年，唔係18年就係咁裁咗員咯。哇！當時咧我就諗，哇侍奉神有冇用嘅咧？係咪徒然嘅咧？結果都係咁喎，但係因為我不斷咁樣要去侍奉神嘅時候咧，我冇乜所謂啲咩嘅 career path 啊，咩都冇諗嘅，總之好忙碌咁喺度做。咁樣但係咧，當我回想咧，我睇翻嘅時候，究竟我係想要啲乜嘢咧？我想要神嘅祝福係乜嘢咧？係咪我哋要神嘅祝福唔要神咧？如果我睇翻轉頭咧，我兩個仔咧，因為我不斷咁喺度做緊嘢嘅時候咧，其實個仔係因為我 home office 咧，我啲小朋友咧係成日同我一齊噶嘛，所以佢見到媽媽咧點樣去侍奉。所以有一日咧，我唔知有冇分享過啦，我個仔都話：媽咪，我開咗一個新嘅侍奉啊！佢自己開嘅，即係美國嘅教會。跟住佢話：似唔似你啊？似唔似你啊？跟住細仔話：哎呀媽咪，我開咗小組喎，我咧去咗呢個侍奉嗰度，我要去同一啲嘅年青人一齊。我睇見佢哋嗰個侍奉嘅心咧，其實就係抵唔抵啊？翻轉頭嘅問題就係，究竟我哋愛神抵唔抵啊？嗱，呢一度嘅人嘅心理咧就係，哇！侍奉神係咪徒然㗎？嗱，我又呢個苦苦齋戒咧，你可以諗，哇！我成日都禁食祈禱喎，得唔得㗎？有冇用？有咩益處㗎？你睇下有啲人啦，佢又唔信主啦，佢又好有錢，佢又好成功嘅子孫滿堂，係唔係咁啊？所以當我哋嘅眼目咧，成日喺抵唔抵啊？神嘅祝福裏邊咧，我哋就唔記得咗神俾我哋嘅嘢。但係神俾我哋嘅嘢咧係點㗎？係永恆嘅，係好長遠裏邊嘅。要憑信心，你未必睇到。咁但係咧，你唔好忘記咧。嗱，我哋一齊讀黑色嗰16節都話：那時敬畏耶和華的彼此談論，耶和華側耳而聽，且有紀念冊在他面前，記錄那敬畏耶和華、思念他名的人。弟兄姊妹，其實神喺度睇緊我哋，聽緊我哋。每次我哋傾談嘅時候咧，佢睇見我哋嘅侍奉嘅心，同埋有紀念冊。唔單止有生命冊，仲有紀念冊。神知道我哋嘅所作所為，我哋要思念佢。咁而到時嘅時候咧，佢話萬軍之耶和華説，在那所定的日子，咩叫所定嘅日子啊？嗱，喺個新約裏邊咧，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嚟咗啦，但係有啟示錄喎，有將來喎，耶穌基督會再翻嚟喎。喺嗰個所定嘅日子咧，嗰啲唔信嘅人咧，同信嘅人咧係會分開嘅喎。所定嘅日子，即係話到主耶穌第二次再嚟嘅時候，我哋呢一班屬佢嘅人，特歸我，我必憐恤他們，如同人憐恤服侍自己啲兒子。所以我哋所做嘅嘢喺呢一世係唔會徒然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齊讀出第18節啊！那時你們必歸回，將善人和惡人、侍奉神的和不侍奉神的分別出來。那時你們必歸來，邊係你們係邊個啊？就係頭先投訴嗰啲人咯。哇！頭先嗰啲人投訴啊，侍奉有咩用啊？嗰啲惡人啊，又有錢啊，又有性啊，澳車北上嗰個人，好多福氣啊！但係我又喺度哇，做得咁辛苦，但係你而家睇唔到嘅。你而家睇唔到啦，到主耶穌再翻嚟嘅時候分開，善人同惡人分開，侍奉神同唔侍奉神嘅分開。到那時頭先嗰啲投訴嗰啲人先至會明白，睇唔睇到嗰個長遠啊？所以我哋係要憑住信心去相信啊。好啦，那日臨近呢度咧就係講到第二次耶穌再翻嚟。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咧將會過去？第一次神係用水攞方舟去滅呢個世界，第二次係用火，所以將來嗰啲唔信主嘅人
都係會受到懲罰，到時就會好可憐。但我哋呢啲信神嘅人喺呢個大而可畏啲日子，大而可畏嘅日子未到之先，因為神去差遣我哋，俾我哋去得救。所以神咧做咗呢個世界喺個舊約裏邊，人同神嘅約人唔可以遵行嘅時候，所以就要有一個新約嚟到幫助我哋。最終嘅目的係要翻去主耶穌基督裏邊。所以第6節咧，佢就話：我必使父親的心歸向兒女，兒女的心轉向父親，免得我來詛咒遍地。呢個就係成本舊約最後一本書馬拉基書嘅最後一句講乜嘢咧？他是他父親的心，呢個父親係邊個啊？他必使父親的心轉向兒女。呢個係咪耶穌啊？係咪父神啊？原來咧呢個嘅父親咧，如果你睇翻英文咧係個複數嚟嘅，即係指人類嘅父親，地上嘅父親，即係父母啦，同埋仔女啦，等佢嘅關懷去復和。喺咩情形之下佢嘅關懷先會復和啊？就係嗰啲父親相信神，兒女相信神，佢哋兩個先至會復和。咁即係話，我哋要點啊？我哋屋企人要信耶穌啦。我哋要歸主咯。當我哋恢復翻呢個嘅關係嘅時候，我哋先至會免受呢個嘅咒詛。唯有信耶穌先可以免受呢個咒詛。所有嘅嘢都係因為我哋要歸向翻佢，歸向翻神，免受呢個咒詛。最後，當呢本聖經完咗啦，永恆裏邊，神希望同翻我哋一齊，因為佢係愛我哋到底，愛我哋到底不變嘅主。我哋一齊祈禱。真係主，本身我感謝你，感謝你藉住馬拉基書講俾我哋聽你嘅愛，你嘅不變，你愛我哋到底。你唔想詛咒我哋，你係想賜福俾我哋，幫助我哋咧睇到自己嘅福氣。如果嫌棄唔夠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去回歸喺你嘅面前，向你去尋求幫助，幫助我哋呢個嘅信息晝夜思想。感謝讚美你，禱告奉主耶穌嘅名求，阿門。嗱，我哋奉獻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張紙咧，我哋派俾大家，麻煩招待咧，每人咧就有一張紙嘅。因為咧無論你信主幾多年啦，如果你對神嘅話語冇胃口咧，或者冇呢個機會去學習嘅話咧，我哋信仰同神嘅關係係會止步嘅。咁我都好希望咧，成個教會嘅層面咧，點樣可以去多啲嘅炒聖經。所以我而家就派每人一張啊，咁你就填下你自己想唔想學聖經咧？你嘅心係點樣？唔緊要嘅，冇人會怪你嘅。我希望你真實咁樣表達，非常想或者冇乜興趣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有啲嘅時間俾大家揀，然之後有啲經文俾大家揀。咁希望喺成個教會嘅層面，我哋大家一齊去親近神，接住神嘅話語。嗱，今日咧我都帶咗一個金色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？其實呢個係一本聖經嚟嘅。帶喺我嘅身上面，因為我覺得神嘅話語好似黃金咁非常之寶貴，所以鼓勵大家。拜拜。